接軌世界更新教會。喺現實當中，上帝係咪有一種嘅呼召？所以我可以高舉神嘅呼召，我嚟教會服侍，帶住個 Stanley Hauerwas 嘅神學嘅命題喺在教會中做神學，哇好威咁樣嘅。定係我係逆服於一種嘅人生嘅現實，我需要去 take up 一種嘅工作嚟到養妻活兒。另外咧就係、都勉為其難，覺得教會都係一個服侍嘅場所。到底係咪呼召咧？真正嘅我嘅領袖咧要離開堅陣啦，或者上帝要帶我走啦，用唔同嘅方式。2020年、2021年咧，我經常聽到呢個萬邦即係以賽亞書僕人啊。而僕人嘅呢個即係以賽亞書嘅僕人呢個主題咧，不停喺呢6-7年咧係不停去成為塑造我嘅一個其中一種嘅主題。包括啱啱對上嘅呢一個7月嘅第一堂啊，雖然我都講咗呢樣嘢，受傷嘅先知呢個僕人嘅情況。咁我喺過程當中即係現實裏邊以受傷為榮幸啦，即係一種擁抱呢個傷痛嘅當中係去睇呢個即時，亦都睇呢個 calling 係 embody 嘅。咁但係離開嘅現實咧係，我覺得係我慢慢去摸清上帝可能有陣時帶領我嘅方式咧，我係一種割捨唔到嘅情況，佢踢我走。我嚟緊會翻去即係重操舊業啦，我會教系統神學啦。咁但係點樣教或者有啲咩神學有啲系統神學嘅主題，我覺得喺先賢嘅即係一種嘅基礎上，我可以點樣去言說啦。咁我譬如三一論其實不嬲都係我係讀 MDiv 嘅，就已經對三一論係有一種好想再 readdress 佢。當然有其他已經好多人做緊，但係呢個係咪我嘅必定要回應嘅必定係要有需要去回應呢，定有更加其他迫切嘅需要回應嘅嘢？接軌世界更新教會，歡迎大家收聽香港浸信教會主後部 Podcast 節目第2季 Season 2。大家好，哇 Podcast 嘅時間就到咯。今日我哋有咩嘉賓啊？就好似有啲新嘅嘉賓喎，定係舊嘉賓？兩個好似熟口熟面。我覺得個嘉賓就係新嘅，不過咧就即係我哋就認識佢，但係就未必知道佢好多嘅嘢，因為好多時候都係佢都唔係以嘉賓嘅身份嚟到啦。即係主持人，我都係主持人喎，可唔可以啊？即係啦，我係依家今日要主持人又扮演嘉賓 ，OK 嘅，係啊。口基啊，大家好。係啦，我就係口基嘅辦公室隔離嘅鄰居，我叫 Sander， 即係之前都上過嚟 podcast 嘅，係路過嘅，又唔係，係啦，係真係啱啱幾分鐘前行過，俾人拉入嚟，係咁啱，我內心亦都有好多嘅問題想問下口基，咁就客串做呢個主持。你平時好多機會問我喎，點解揾呢個機會咁樣問咧？即係明要線我啦。平時問冇機會留作記錄啊嘛，而家問就有機會留作記錄。死火，係啦。多謝你啊，Sander傳道，多謝口基老師。我哋今日 podcast 咧真係好開心啊！我哋3位弟兄坐埋一齊，咁就不如咁啦，Sander傳道你嚟啦，你嚟開始將你心目中好想問嘅問題。係咪要啱我主題㗎？我哋咩接軌世界啊，都嗰個總題啊嘛，咩更新教會啊嘛。接軌世界㗎咯喎。係。首先我會問個問題咧，就係關你嘅，我會即係大嘅字眼就叫做呼召啦，但係小嘅字眼就可能係一個你嘅崗位或者你嘅身份。咁我會問嘅就係，即係好多人都知道口基你係一個學人啦，即係你係一個喜愛思考、喜愛閱讀、喜愛知識嘅人。咁你都進修咗成為博士啦。咁點解對於牧會仲有一份嘅熱誠喺度？點解唔係全心單單喺神學院度教書？點解係有一個雙重身份喺度嘅咧？呢個係偶發啦，自主同埋唔自主嘅人生所構成嘅，係啦。咁我當然有個人嘅意願，咁呢個嚮往，咁就點解？即係其實 PhD 本身都係一個人嘅一種嘅嚮往啊，即係要交代向自己。呢個嘅交代咧，其實喺人生裏邊咧，其實係
一個你可以話呢一種塑造咧係可以有一個我自我嘅一個可以發展得好病態㗎，其實啊，一 obsess with 一個咁樣想要追求一樣嘢，但另一方面嗰種生命嘅自主想追求一樣嘢嗰個慾望咧，係咪自己內心發自內心，定係有人即係 project 咗喺你身上？其實我細個啲嘅哥哥姐姐就會覺得你最即係聰明啦，嗰啲嘢嚇，咁可能係因為我細啊嘛，所以哥哥姐姐梗係啲説話係咁樣講嘅。但係啲説話有冇唔知唔覺咧，就係塑造咗我一種嘅自我期望、自我認知嘅一個位。咁去到讀 MDiv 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咪即係我中學畢業到已經有呼召啦，但係一路覺得自己唔適合。咁後來咧讀 MDiv 啦，讀 MDiv 嘅時候都係喺班裏邊咯，都係屬於比較思考，亦都比較因為喺大家都冇一種文學啊，或者一種嘅即係嗰種文學院或者人文學科嘅背景，好多同學係咁嘅。咁我係有嘅，所以我讀起嚟咧可能係有容易啲上手啦。咁所以係同學就覺得即係當咗我覺得佢哋眼中都覺得我係屬於呢啲好中意即係學嘢啊，即係寫嘢好快啊，或者呢啲咁嘅人。咁亦都係因為喺大學嘅時候，老師當時嘅團契導師都係好培養我哋去思考呢個信仰嘅嚇，譬如話講本色化啊，講哲學啊，講中國哲學啊。即係唐君毅啊，咩新儒家啊，即係呢一類，即係跟住帶住我哋，即係佢分享佢讀中國哲學嗰啲內容啊，咁所以我哋即係又接觸西方嘅思想啊，所以呢啲嘢係無形之間即係幫助咗我，塑造咗我一種嘅知識型嘅呢一啲嘅追求啊，咁自我期許就去咗，都會係呢啲位嘅。咁我細個係中意睇武俠小說，所以你可以話係咪文人咧？其實都唔係嘅，即係睇小說、武俠小說，所以呢啲嘢就喺我裏邊可能係少少宅男，但係又唔算得好係咁樣。不過多多少少就塑造咗我呢一種追求，所以就先最後咧覺得唔可以未完成呢個讀 PhD 嘅心願，咁又都覺得想教神學。即係我讀緊 MDiv 嘅時候咧，都覺得想將來教神學嘅，咁都有機會教完幾年之後，我覺得要讀 PhD。原本97年去讀嘅，不過後來褪咗10年，2006年先去，嘅有客觀嘅原因啦。咁呢一種情況咧，讀完之後，我都要答你第一個問題裏邊嘅背後，仲有一個點解會喺教會啊？所以你既然咁樣追求咯，既然 suppose 應該去神學院啦，咁我都喺神學院教過，但係回流喺香港咧，都係一個人生嘅一個嘅偶發啦，即係客觀因素，屋企嘅覺得適應嘅問題，小朋友嘅教育嘅問題，咁家庭嘅屋企人有病痛嘅問題，咁所以你就翻嚟香港去。再一次嘅點講咧，即係去 adapt 翻香港嘅需要啦、生活啦。咁喺嗰個情況就係第一個揀嘅，梗係去神學院啦。但係，我覺得當時係冇 openings 啊。其中一個嘅openings 咧，就係好巧合地咧，一路都冇邀請我 interview。但係我人生啊嘛，好現實嘅考慮就食谷種啊嗰陣時翻嚟，咁就知道。堅浸係有一個屋有請人嘅，咁我識堅浸有幾個舊嘅相識嘅同工啦，咁我就覺得試下啦，既然即係我嘅心好細膽噶嘛，都係揾啲識嘅人，我就覺得不如試下，咁所以就咁樣咧，就當我應承，接咗電話，教會已經過咗月會啦，乜幾時你可以翻工，我就 yes 嘅嗰下咧，我係上緊山去另外一個地方去有個 interview，咁嗰個係神學院。咁我就同佢哋講，我已經應承到呢邊啦。咁所以上嚟就傾下偈咁樣嘅情況。但係喺嗰下咧 ，before 我接呢個嘅情況，我係教緊一科基督教倫理學嘅，都做一個 adjunct。咁嗰陣時我教Stanley Hauerwas。Stanley Hauerwas 咧個 Peaceable Kingdom 裏邊嘅思想咧，或者佢整個人咧，佢係有一個趨向就係在教會中做神學。
咁我覺得喺嗰個思想上嘅 matching 咧，客觀上嘅環境嘅冇開路喺沙田咧，咁我就覺得我係嘛就去咗承接咗呢個離教會嘅服侍啦。咁亦都係一種在教會中做神學。我去到沙田嗰個見面傾偈咧，都有人問我嘅，你做嘅論文咧點樣喺教會中去？有冇人有呢個需要啊？咁我就話其實我論文探討嘅正係一個 pastoral role 裏邊所面對嘅呢種形勢嘅問題。咁我哋嘅文化同埋我哋嘅即係基督徒嘅聖經嘅塑造咧，幫我哋喺邊方面去喺呢個嘅形勢裏邊去活嘅咧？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某個程度都可以話係呢一種嘅一個學習型或者係學人咁嘅方式，又從一個目職嘅方式咧去回應嗰個呼召啦。係啊。我再延伸去繼續問多少少咁你覺得因着現實使然讓你作出一個決定，即係要去進入去教會去服侍啦？咁呢個你覺得算唔算係一個呼召嘅一部分，定係其實係現實中嘅無奈啊？其實我啱啱喺兩個場合咧，我都分享咗一個叫偶發性嘅嘢，即係人生好多偶發性嘅嘢，同埋神嘅旨意呢兩者關係係點嘅？我未有時間去分享嘅就係神嘅護佑 providence 即係喺人生裏邊，我哋好多呢種嘅偶發嘅情況，而我喺呢度係一種呼召，係一種帶領，定係人生使然咧？咁我諗我聽落，我接電話話 OK， 我嚟聽落，我頭先講話我食谷種啊，其實係一個人生嘅每個人活嘅現實裏邊係有嘅。喺現實當中，上帝係咪有一種嘅呼召？所以我可以高舉神嘅呼召，我嚟教會服侍，帶住個 Stanley Howard 嘅神學嘅命題喺在教會中做神學，哇好威咁樣嘅。定係我係逆服於一種嘅人生嘅現實，我需要去 take up 一種嘅工作嚟到養妻活兒。另外咧就係、都勉為其難，覺得教會都係一個服侍嘅場所。到底係咪呼召咧？我覺得有一個觀念叫responsiveness 啊。喺個 responsive， 我有冇能力去回應生命俾到我嘅嗰種條件啊？一種不順我意嘅條件又好乜？我有冇呢一種回應嘅能力？而我回應嘅能力係帶住邊種心態去回應？所以當我回應嘅時候，我覺得 Stanley Howard 嘅嗰句説話咧係俾咗少少嘅 incentive， 令我可以 take up 嘅。咁我做嘅時候就變咗喺心態上咧會好啲。但係同一個時間，現實就冇消失嘅。現實就係我嚟到咁嗰個呼召嘛。我覺得神睇個呼召咧，係喺一個嘅天國或者神嘅國嘅呢種嘅每一刻裏邊咧，我哋嘅 responsiveness according to 我哋所認識嘅神同埋嗰個聖經嘅。我可唔可以話其實喺你眼中困乏或者缺乏都係一種某程度上係一種 calling， 因為 call for 你嘅 response 啊嘛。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你嘅諗法啊 ？Given 嗰個 context 或者係困乏啦、不足啊，其實有冇本身自己困乏本身係咪 ontologically 咧一個自身咧？困乏自身係咪可以有 calling 嘅咧？其實困乏自身喺普及我哋放眼睇世界咧，好多人都困乏嘅。但係困乏當中對嗰個人，其實都可以有 calling 嘅，因為佢嗰個 calling 就係佢看見他者啊嘛，看見其他人除咗自己嘅飢餓之外，所以我自己覺得我嘅困乏或者我嘅不足喺個當中都叫我去做一個點樣去回應，我回應得好定係唔好咧？就不停成為一個磨練咯。咁所以嗰個譬如我看見啲人嘅貧乏，我哋都看見教會嘅不足。我覺得呢個係我看，的確係教會對福音、對耶穌基督、對教會是什麼呢？係有困乏，係有不足。所以我覺得喺呢個層面呢，我係一路越教個主學啦、教聖經啦、教神學啦，
我係越覺得教會喺呢方面咧係即係成為咗我都可以話呢種嘅教會嘅靈性上嘅福音理解上嘅缺乏咧，都 push 我去言説嘅，係啊。咁老師咁嗱，今次 podcast 咧，如果心水清，因為我哋嘅 podcast fans 咧都知道第一季第一集咧，我都係訪問你嘅，不過嗰時係 Zoom 嘅。即係第一季嗰個。第一季第一集。係啊。咁而家都可能啦，唔知係咪咧最後一集啦，咁都叫做首尾呼應。好似釋經咁啊，首尾呼應。咁我想問下老師啊，你加入咗堅浸呢個大家庭啦，咁你有啲乜嘢分享，或者當中有冇啲咩牧養嘅過程啊，或者你做呢份傳道人嘅職份咧，有冇啲喜與悲啊可以分享下？嗱，大家都知道你將近退休啦，係咪？呢個係大家都知嘅。咁請老師你分享一下先。有啲嘢梗係唔講得㗎，即係呢一句就係即係俾大家想像嘅啫。咁 anyway 係其實我睇呢度堅浸，你話大家庭啦，其實我頭先已經講咗呢個即係回應個呼召啊，個困乏或者嗰個不足嘅地方，即係呢個嘅所謂嘅大家庭裏邊嘅不足嘅地方，我以至成為咗我嘅塑造咗我嘅認知嘅呼召。喺呢度我可以做什麼我應做什麼，我冇得做什麼，呢啲都即係我冇得做，唔等於我唔可以回應㗎嘛。咁我係第一天，後來我喺幾年前服侍咗10年嘅時候咧，我喺同工會有一個分享，我覺得我認為自己係個堅浸，上帝俾堅浸嘅 gift 嚟嘅，係禮物嚟嘅，係啦。但係 gift 咧係有得意嘅，即係你送一份禮物俾人咧。你唔知佢點樣 take 呢份禮物嘅，係啊，即係我需要咁樣講先可以從一個上帝嘅工作裏邊咧，上帝點解開啲咁大嘅玩笑啊？定係佢係真係有心意啊？如果有心意咧，活喺其中嘅所有人啊，或者相關人咧，係有冇看見啊？係啦，咁佢看見亦都決定咗佢嘅 response 啊。佢如果冇看見嘅，都帶嚟一種 response。但係佢個冇 response 咧，好似譬如話我哋睇以賽亞書，上帝差遣以賽亞嘅時候咧，佢話咗俾佢哋以賽亞聽，佢哋冇 response 嘅。但係佢唔影響呢個係以賽亞領袖個呼召，所以我仍然都係睇，我需要整合我喺呢度 as 一個 gift，而唔係一個 curse 啦，係 Lisa 嘛。我亦都係俾咗我一個 meaning 向前行嘅嘢，但係我嚟到咁樣，如果呢個大家庭，我點睇呢個大家庭？我覺得如果用家庭呢個觀念咧，我覺得佢會唔會去思考10幾20年前呢，或者呢10幾20年咧，都有人去講嘅一個主題，就係一種守業嘅心態。守業嘅心態係唔少環教會或者香港嘅環教會啦、香港教會啦有嘅面對嘅現象，因為好似呢個家業咧係我哋要維護住嘅，所以嗰個教會是我家。如果係用呢種 mentality 咧，呢種心態嚟到諗咧，其實係需要更新所以我哋嘅主題 podcast 要更新教會。我覺得教會需要喺呢啲思維上去更新。教會係上帝嘅教會啊，係啦，所以你話上帝嘅家喺歷代志都係同所羅門講嘅説話咧，都係我嘅家即係上帝話我嘅家唔係你嘅家，唔係你嘅家族，唔係你個呢啲即係皇室係我，所以教會要重新調整翻呢個係神嘅家，咁再進一步諗咩叫神嘅家唔係所有 local church 就等於神嘅家，係神嘅家嘅願景。點樣喺耶穌基督嘅約翰福音用咗外院啦、聖殿啦、家啦呢幾個字咧第2章嗰個耶穌係即係叫咩叫咩嗰個潔淨聖殿嗰一幕就有呢幾個字出現。咁呢幾個字咧都反映緊佢就係家，佢嘅身體就係家，即係有嘅殿。我哋咧就係家啲身體。如果用其他方面保羅書信嚟到講，咁呢啲位咧就令到我哋咧要諗呢個家點樣更新咯。咁我覺得喺教會喺你
你話喺我個人遭遇裏邊咧，我覺得面對一啲嘅可能係出於對呢個家嘅守業嘅觀念，加上一種治理嘅高舉咧，係帶嚟一種嘅，我認為係扭曲嘅。呢一個唔係我特登想去特別偏開呢一樣嘢。我覺得佢嗰個治理嘅強化咧係有時代性嘅，係因為過去教會華人教會喺治理上咧係比較弱嘅，所以咧需要引入呢個管理嘅觀念。但係管理觀念咧成為咗一個我稱之為一個世俗的小學，無啦啦走入個殿堂嘅中心，係啦，咁就變咗福音嘅信念咧就被扭曲咗，被修改咗而不自知。但係個治理就其實嗰個觀念咧，我已經好多次講，淨係羅馬書12章8節咧都可以有空間嘅治理。呢度說一定係 care 關懷關心，我會 take care 啦。呢個 James Dunn 嘅佢所取嘅個方向啦。咁所以喺個當中，如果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重新思考，當我哋引入一啲管理觀念嘅時候咧，有冇將新約嘅教會願景嚟到去唔知唔覺咧，我哋扭曲咗咁係因為我哋高舉，或者我哋 justify 佢咁呢個係包括 leadership 都係。如果嗰個字譬如12章8節，你覺得係 leadership 咧，咁一個人好有自我意識地咧，我依家嚟到 lead 咧，其實呢度好危險㗎因為聖經裏邊對 leader 嘅 calling 咧。其實嗰個隱晦啲嘅，我諗即係冇話自己咁 self-fulfilling，我要做 leader 嘅嗰個情況即使係都好咧，佢裏邊應該有上帝嘅會干預去塑造一個聖經神學裏邊要講嘅説話。咁我覺得我哋要我覺得教會可能要反思呢樣嘢咯。係啊。咁老師，咁你加入咗教會咧，大部分嘅時工係咪都係喺主日學嗰度服侍咧，定係有冇其他？可以分享下你10幾年、13年應該喺啲建浸。對於主日學嘅教會、主日學嘅發展啊，各樣你有啲咩心得啊，或者啲咩分享？我覺得係主日學嘅侍奉就係對我嚟講，同埋其他教師一樣啦。可能個領袖係有角度層面嘅唔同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佢哋都係我哋教神嘅話語、教聖經呢啲嘢。有啲係中意教其他嘢，咁我哋先講呢個教聖經。嗱，我將佢變咗係話語嘅服侍，對我嚟講，咁點樣去將信仰咧，或者神嘅話語咧、聖經咧，去講得透徹而呢個透徹唔係我哋一路上二元，即係二分法嚟到知識同埋實踐係對立，唔係咁嘅意思。我講嘅知識就係真知識，或者真正你去明白呢個神嘅話語帶嚟嘅嗰種豐盛嗰個 content， 同埋佢帶嚟嘅嗰個 impact 同埋個 effect 喺我哋生命整體嘅 effect， 點樣睇世界，點樣睇生命，點樣睇教會嘅整體嘅效應啊！咁樣嚟到睇呢個神嘅話語，唔係一個或者睇呢個知識，唔係一個抽象知識與實踐對立面嘅知識，有一種 embodied knowledge，embodied holistic 係啦，一個咁樣嘅知識，而係希伯來語言文化或者係閃族嗰種近東文化咧，佢哋對於知識係比較偏向於 involved， 一個 mutually involved 嘅知識。一個生命 involved 嘅知識 ，embodied 嘅知識，所以咧，我哋今天成日都攞知識同埋實踐對立咧，呢個嘅思考方式係唔係好聖經嘅，而且係可以係如話術嚟到變咗對知識走向一種反知識嘅路向。但係我覺得知識不足咧係會無知嘅，會 foolish 嘅，包括頭先嘅辨認啦，辨識咩叫管理，辨識聖經嘅教導，辨識。對知識點樣去好好地認識咩叫知識咧？其實呢種嘅錯誤嘅 naming 咧，錯誤嘅界定咧，係會令到呢一種嘅 collapse of knowledge， 同埋咧會令到嗰個羣體咧係活喺一個嘅貧乏膚淺裏邊咁咯。我唔知你問咩，講下變咗講呢啲。係我明，即係咪即係教會咧？其實都
需要神學。除咗我哋傳福音啦，我哋都要神學點樣回應呢個。哦，係喎，你問嘅係係啦你又都俾我帶咗。其實咧，你問嘅係教會喺主學嘅侍奉，係啊，但係其實主學侍奉就係啦神話語嘅事。我想將呢啲嘅 understanding 咧，去豐富地去傳遞出去，係去教導、去分享出去，一路教學相長咁咯。咁所以話語嘅侍奉可以係好多嘅方式嘅。喺度簡單嘅坐喺度，大家傾下偈，好似依家 podcast 咁，或者係我哋攞本聖經一齊查經，或者喺講台。咁喺堅浸，我除咗首幾年有若干次，但係後來就一路都冇喺講台有機會服侍。但係我自己要調整咯，我自己心入邊嘅領受，我想喺講台服侍嘅。但係尤其今日我哋喺 Covid 之後咧，又不係我個人嘅係呢種 contingent 嘅喺呢個形勢裏邊咧。被冇服侍啦，喺話語上講台被冇講台啦。但係呢一個情況咧，我覺得唔緊要嘅，因為尤其係 post-COVID 之後咧，我哋要更加靈活地去睇咩叫話語嘅服侍。包括喺我裏邊內心嘅嗰種整理同埋掙扎同埋思考咧，我覺得都係時代俾咗我，都增加咗我 angle。因為喺家庭教會。或者今日嘅即係微教會，或者一啲小組查經，喺唔同遍佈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屋檐下嘅呢一種嘅服侍咧，有啲人點樣去建立神嘅家、神嘅教會嘅咧？其實係神個話語嘅重要性咧，係可以好多形態出現。但係做話語如果掟出去咧，係 dead air 咧。掟出去，如果嗰啲聽嘅人係 repeatedly 咧聽啲習慣聲音咧，其實嗰個唔係 prophetic 嘅。我哋需要嘅係呢個話語裏邊係甦醒人心啦，呢個話語係要有住一種聖經嘅願景嚟到塑造群體啦。嗰啲人係要食到神嘅話語啦。呢啲嘢咧其實係唔係你係咩攞咗咩平台，係到底你裏邊有冇一種領受？嗰個領受講得好傳統咁啊！我冇喺神面前領受到佢嘅感動啊、啟示啊。但係我諗呢個係草嘅累積啦，同埋生活啦、歷練啦，同埋整體嘅堅持啦，或者被堅持啦，係唔係我自己堅持？係被上帝去喺嗰個位裏邊咧，去使到你咧無所其他嘅堅持，你唯有堅持呢樣嘢嘅時候咧嘅堅持都得嘅。咁你就慢慢就被呢啲嘅話語咧去塑造同埋練正你嘅話語嘅服侍咯。咁。所以你講緊嘅係其實話語嘅服侍，除咗喺 preaching and teaching、一個好主要嘅人物去作一個帶領以外，原來上帝嘅話語當人嘅心係真係願意聽嘅時候，原來有佢嘅效用，原來有佢嘅效力係會改變人生。係嘅，我諗係譬如話哥林多前書咧講知識嘅言語啊、智慧的言語啊、方言啊、翻方言啊，其實嗰啲都係屬於話語嘅服侍。而嗰啲話語嘅服侍，我自己睇先知傳統咧係 prophetic tradition 裏邊咧，你唔係好似好隨機嘅講啲好似神秘嘅説話，而係佢 rooted 係一個好 long tradition 嘅律法先知書嘅嗰個嘅內涵。所以當你係有呢一種嘅領受嘅時候咧，用翻倫理學嘅嗰個 drama 嘅觀念啦，譬如話improvisation 嘅觀念，其實我哋喺服侍當中，我哋經常喺譬如床邊啊、醫院啊，或者係同人交談啊，都可以有得 improvise 嘅。咁當然講台或者係一個主學班一個查經嘅場合咧，係或者 even 今日講 podcast， 我哋都可以比較聚焦地有一種 unpacking 啦，即係去將一啲嘅理念咧、一啲嘅領受咧，比較有機會，譬如話用10分鐘、10幾分鐘、20分鐘咁樣去處理、去聆聽嘅人咧，係有一種領悟。今朝都有一位嘅姊妹喺一個祈禱會，我分享下，真係好新鮮嘅。佢話咧係佢今天對佢嚟講有一種突然間有一種 catalyst 一種嘅，佢覺得嗰種突然間我哋佢叫咩開竅啊！佢好少機會係上堂忙碌啦，其他嘅 involvement 啦，但係佢或者過去嘅印象，佢都係知啲唔知啲，聽得明聽得唔明。但係佢今天有機會咧，佢就集中地即係聽到30分鐘，就聚焦地
唔係所有嘢我諗佢都 grabs 嘅，但係佢有一樣嘢佢覺得 change 咗佢裏邊 transform 佢。佢 transformation 咧係嚟自於佢嗱，我呢度唔係為咗即係我為咗演繹啫。佢用過嘅對我形容咧就係即係啲魅力啦，即係呢句真係有少少醜怪但係要講嚟到去加深呢一種嗰種氣氛啦靚仔啦，靚仔係啦，但係呢啲嘢係好外在嘅睇得，同埋佢可能覺得我係用一種有一種方法點樣去凝聚到嗰啲人啦，或者 even 係 follower 啦，但係呢啲嘢佢都未睇得盡。喺今朝佢覺得突然間有一種明白，佢明白係佢用咗一個好搞笑嘅又係唔係為咗咩？我覺得係我明白佢心諗啲咩，亦都係因為佢對聖經對信仰嘅欠缺咧。佢 wording 咧，佢個説話，佢冇乜屬靈嘅説話可以講，有啲術語可以講，所以佢係更加原汁原味。佢話佢希望上帝嚟到叫能夠後基去傳揚後基嘅福音。呢個真係好 heretics 啊，好異端啊！係啦，點會有後基嘅福音？我知道佢，我認識佢，佢唔係咁嘅意思。我就諗起喺係咪保羅書信第一次到行傳有出現過呢個。保羅書信有一次保羅講即係保羅嘅福音，你都對比當時有人傳另外的福音嗰啲嘅 context。咁我諗我理解佢嘅保羅後基嘅福音咧，我諗係我哋每一個係即係去做華語侍奉嘅人咧，我哋需要好有生命上去浸淫同埋領受同埋被聖靈被神藉着環境咧去塑造我哋，以至我哋咧係能夠好似聖經嘅保羅所示範嘅，去能夠 embody 到，去喺神嘅話語裏邊咧對福音嗰種嘅消化承載理解咧，以至咧喺我哋身上咧係勉勉強強地好似有一種反映到福音是什麼嘅感覺，係啦，咁以至我覺得我係用咁嘅角度咧嚟到聽佢嗰個嘅即係咁樣嘅，未必十分之令我哋舒服啊，或者係會容易誤解嘅説話。不過希望我係即係我都有回應俾佢聽下，即係同埋另外一位一齊祈禱嘅姊妹聽，咁大家我諗係明白嘅咁咯。咁我唔知咁樣演繹咧即係每一個人喺唔同嘅場合咧唔同嘅情況咧時機啦，我哋都應該調翻轉係個聚焦點係我哋每個人都被去呼召去跟隨基督即係認識福音所帶嚟嘅一種情況。所以就有華語出現。頭先老師你提到咧，即係除咗主日學 podcast 呢啲咁嘅平台咧，我知道暑期主日學講座咧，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活動嚟嘅，即係每一年。咁喺咁多年喺教會服侍啦，你對於暑期主日學講座嘅出現啦，對會眾啦，或者對我哋即係會友咧，即係有啲乜嘢影響啊，或者啲咩對讀聖經嘅幫助一定好大。咁你對於暑期主日學嘅講座都叫做你湊大嘅啦，係有幾多嘅影響我真係唔敢去講，亦都冇做任何嘅 survey 啦，亦都好難去評估。淨係可以睇每一年咧，固定會有一 call 嘅一紮人會出席嘅，咁仲有其他嘅人咧會出現。咁我諗換個角度去描述，我係一個堅持啦。即係我對暑期主日講座有一定嘅某種堅持嘅，我堅持嘅就係當然未必maintain到每一個講員講嘅一定達到一種嘅我想期望嘅質素，唔係次次每一個都一定有一種但係呢種嘅衡量咧係好主觀嘅，冇我哋冇一個 panel 去做一個評估嘅，係我個人嘅啫。我個人聽嘢嘅時候個 discernment 個 substance 有幾多啊 ？impact 係點啊？有冇帶動嗰啲嘢？咁我諗翻嚟 impact 啊、帶動啊、stimulation 啊呢啲位咧，其實我就係我嘅堅持裏邊，我想主要講座咧係對於當時嘅時局啦、教會嘅脈搏啦、教會個生態去咗邊？時代嘅聲音喺邊度？
跟住咧我就用一種 so-called correlation 又好或者咩，我哋覺得講完我俾咗個大方向總題，佢哋講完能唔能夠按照佢自己嘅專長舊約嘅專長、神學嘅專長、新約嘅專長咧，喺一種嘅大方向裏邊用佢熟悉嘅嗰個領域，我邀請佢哋 based on 佢嘅領域咧嚟到作出一種回應，或者係宣講，或者係教導，或者係叫專題，或者一種嘅比較學術啲嘅都得，唔緊要，主要佢能夠令到聽嘅人咧，第一有一種對於覺得我哋係好似好喺呢個時代思考緊嘅問題咧，講完提供咗一個角度，提供一種 inspiration。第二咧就係知道聽嘅時候知道自己原來有啲嘢我冇聽過，或者冇諗過個角度，或者好陌生嘅位，而有興趣去發掘、去認識、渴慕，好想明白。佢一定唔係 spoon feed 嘅，一定唔係純粹好似1、2、3教你咁樣嘅東西，一種 didactic 嘅，亦都唔係一種灌輸式嘅，亦都唔係 PowerPoint 1、2、3話俾你聽，一要做咩，第三做咩，所以係一種 stimulation 啦，或者一種嘅 inspiration 啦，或者一種刺激一種學習嘅慾望啦，追求嘅心智啦，跟住與時代同行啦。呢一種大方向咯，呢個係咁我諗起碼我諗喺呢個層面嚟到睇呢13年都有啲人可能覺得有啲位係少少uneasy嘅，因為有啲嘅課題有啲嘅角度咧係超出咗慣性嘅信仰思維方式咁嗰啲嘢係。其實如果按宗旨嚟講係好嘅，我宗旨就係上金，係啦。但係咧 responsiveness 啦，我哋講生命教會對於呢啲唔同嘅呢啲話題、唔同嘅內容咧，有冇 capacity 去回應？如果冇 capacity 咧，係可能引嚟嘅反應係 fear、恐懼、擔憂。哎呀死啦！呢啲人講嘅嘢唔知點好似講嘅嘢好似唔係好正統但係我哋當你係有足夠嘅 capacity 同埋你嘅知識夠多，對信仰嘅上帝嘅認識豐富，呢啲嘢對我嚟講都唔係太過需要震驚或者係即係點恐慌係 it's good 係好嘅，係嚟到我哋俾我哋多機會去重新倒箱即係翻箱倒櫃睇一睇我嘅屬靈資源有幾多，我哋可以點樣去消化認識神更多咁樣。從呢個角度嚟講，係啦，有啲人可能會好得意嘅就反而係擔憂咁樣。對我嚟講，書記主日學絕對係一個福音咯。即係咁，老師咁8月尾退休啦。咁呢段時間嘅心情，又或者會集中啲乜嘢咧？我知道你都可能點講好多弟兄姊妹都好捨得你喎。我哋個講座都有個講員用咗呢一句即係呢一個捨不得做一個佢嘅講題啦。咁我諗都人之常情啦。咁我人生嘅呢一種嘅偶發性，或者喺裏邊咧牽涉到每一個人喺 take part 喺呢個過程當中咧，點樣去領受，點樣去做決定咧，係好得意嘅。我哋頭先講禮物啊嘛，我哋可以人哋拋個禮物嚟俾你，你冇接到嘅，係或者你攞咗個禮物，你認唔到呢個禮物，你就唔見，即係就俾佢掉咗垃圾桶度或者你係 mindless 冇看見又 mindless 咁，所以或者係你覺得接到嘅嘢，你其實係禮物，不過你可能覺得好辣手嘅嘢咁你一下鬆手所有嘢呢啲都唔係我哋任何個別一個人可以 control 嘅。咁我諗喺即係拋嚟拋去互動當中咧我算唔算係拋甩咗跟住跌落地咧？定係神有佢嘅帶領同埋旨意咧？呢個都係我哋每個喺當中要去認識啦。咁我諗喺我真正嘅我嘅領受咧，要
離開堅振啦，或者上帝要帶我走啦，用唔同嘅方式。2020年、2021年咧，我經常聽到呢個萬邦啊，即係以賽亞書僕人啊，而僕人嘅呢個即係以賽亞書嘅僕人呢個主題咧，不停喺呢6-7年咧係不停去成為塑造我嘅一個其中一種嘅主題，包括啱啱對上嘅呢一個7月嘅第一堂啦，宣講座我都講咗呢樣嘢，受傷嘅先知呢個僕人嘅情況。咁我喺過程當中即係現實裏邊以受傷為榮幸啦，即係一種擁抱呢個傷痛嘅當中係去睇呢個即時，亦都睇呢個 calling 係 embody 嘅。咁但係離開嘅現實咧，係我覺得係我慢慢去摸清上帝可能有陣時帶領我嘅方式咧，我係一種割捨唔到嘅情況，佢踢我走可能透過人都唔定但係人參與其中嘅人咧，你幾時摸得到嗰樣嘢係撒旦嘅攻擊，或者成為咗劊子手，幾時成為咗一個真實嘅做緊上帝嘅僕役？上帝僕役喺舊約咧，你睇嗰個虛方嘅靈可以神嘅僕役係即係攪擾呢個掃羅嘅都可以從神而嚟嘅。撒旦都係喺天庭裏邊咧經過上帝同意而做嘅，但係問題我哋參與其中嘅人咧，我哋到底睇到幾多咧？呢個係一個有意思、非常之 interesting 嘅信仰議題。而我喺當中咧，我覺得係慢慢嗰時候我 prepare 咗自己。我頭先講7年啦，即係萬邦僕人其實我喺7年前一路喺現實裏邊，我都係經歷緊呢樣嘢，直到最尾個階段咧，我覺得係我都睇到一種 path 咧，好似唔好意思又係唔係為咗自誇，係自己屬靈嘅裏邊的安慰啦。係上帝幫助我度過一個比較難嘅心靈嘅幽谷嘅時候咧，我好似睇住自己咧。耶穌話預言自己3次受難，保羅都喺《使徒行傳》被描寫為一個必定要去耶路撒冷。我自己心態上，我覺得差唔多我有一個階段咧，好似自己係知道噶啦。咁後來就終於係要離開嘅嗰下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事係要咁樣發生嘅。咁另外跟住咧就有啲似保羅被囚即係喺嗰個呢一個叫做咩傳說咧，話佢喺羅馬軟禁2年之後咧就又繼續傳道嘅。咁我希望嚟緊繼續傳主嘅道嘅機會。但係如果你回看過去嗰13年，有冇一個 memory 係你會最 hold on to 好與壞，或者總之係 memorable 嘅？Friendship 係其中一樣嘢。喺牧養過程當中係我會睇咧，頭先講 gift 啦，即係禮物。有陣時神會喺差派天使，有陣時神會有啲暗暗地守護嘅人，有時咧神就將一啲人咧擺落你嘅生命裏邊，嚟到共度難關，嚟到成為一種盼望神學嘅一種嘅盼望。或者一種佢哋 hold 住一啲嘅咁樣嘅嘢咧，就會係叫做令你係喺過程當中咧，踏實地貼地地嚟向前行。咁如果話我喺其中一次講座，我用咗 Naruto 即係嗰個火影忍者嚟到講 bonding， 講緊羈絆呢個字啊。咁所以你可以話呢樣都係其中。跟住喺寫靈修集記，我又留意到保羅講嘅戰友啦。所以朋友啦、羈絆都上帝俾我嘅一個領受啦，一個 gift 嚟嘅。咁我諗喺我其中一個之前都有分享過，喺一啲聚會裏邊，我話朋友呢首歌係我嘅飲歌。咁我喺堅振嘅唔同嘅團契嘅聚會咧，有一次喺即係我哋嘅 basement 啦，有一次2次喺 basement 嘅，一個係早期喺普通話團契嘅時間，一次係喺即係後來嘅我哋粵語嘅呢個新知教育
我都唱呢首歌係，仲有幾次啱對上禮拜又唱，咁我覺得係呢個係飲歌嚇，咁即係因為個歌詞本身，我覺得係有講風雨啦，有講乜啦嚇，即係咁又係我本身未講廣東話之前，我係講華語咯，所以嗰首歌係即係台灣國語歌對我嚟講係即係貼身嘅，咁所以過去13年幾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重要嘅主題。啱啱講到你話13年裏邊，當然有上主給予嘅朋友啦，有上主給予你嘅風雨啦。如果俾多次你揀，13年前，先不論呢個現實嘅考量先，會唔會再一次入嚟啊？偶發嘅，入嚟嗰個決定係偶發嘅。咁偶發，既然係偶發咧，我都說不準嘅，係啊，因為偶發嘅嘢係好被嗰個外在嘅 condition 咧嚟到去限制住。而當然過程當中，我亦都冇契機或者冇一種嘅 openings 咧，出邊嘅嘢可以同我 match。所以我冇離開，加埋耐唔久有聲音話你唔好走住，你點解冇需要走啊？呢啲咁嘅聲音，咁我呢個人咧係冇咁大勇氣嘅，亦都懶懶地嘅。叫我去適應另一間，如果係仍然都係教會個服侍咧，我就覺得呢個關我過唔到。其實都係做生不如做熟嗰啲觀念咧，就會喺度咧係即係包圍住我。係影響我做決定嘅。我聽落去其實似係喺你心目中係天父差遣你嚟見證，你聽到嘅感覺 with 一個現實嘅考量啦，同埋即係冇任何其他嘅門嘅開啟啦，時間上嘅安排咧，即係喺我眼中呢個係個差遣嚟嘅。可能一個 divine providence 嘅角度可以係嘅。我個人都好似我幾年前10週年，即係完成10年服務嘅時候咧，我都有講過係個 gift， 既然係 gift， 我都知道係神叫我嚟嘅。咁從呢個角度嚟講，從另一個層面嚟講，今朝又收咗個頭先講嘅嗰位嘅姊妹嘅分享咧，佢話佢依家明白啦，都要有傳承，好得意，因為得意嘅，佢覺得身邊即係可能一齊查經頂姊妹翻主學咧。其實係一種傳承嚟嘅，即係一個福音嘅傳承，即係出邊有人講得咩 fans 啊，或者喺出邊喺旺角就收靚。其實喺福音嘅福音書就係耶穌呼召門徒，喺我哋咁門徒塑造嘅時候，其實我哋做門徒塑造做咩咧？唔係一種 program 啊嘛，又係我諗係你搞咩華福大會做咩咧？其實係講緊到底福音原本講嘅大使命啦。傳開未？但係另一方面再細緻啲嚟講，有冇將保羅嘅福音，有冇將耶穌基督嘅福音咧去 pass 落去？咁如果從呢個角度嚟講咧，喺邊度都好，係堅浸，甚至係兼浸 ，even 係堅浸咧，我諗神如果係要咁樣去用我，又何嘗不能咧？咁我覺得係我哋係一個佢手中嘅器皿，就係做呢個嘢。嚟到即係8月底就將會離任啦，咁呢個你覺得係一個對你嚟講自己啫，係一個 good ending 定係 bad ending？心情上已經係即係感受嘅一個 struggle 同埋 bad feeling 嘅啫，已經係放下㗎啦。咁即係如果你問我 good or bad 咧，咁已經神體恤我嘅軟弱之下咧。即係為我開另外一個門，咁我就覺得係呢個 ending 已經係好似我哋講緊，即係有人咧整咗一幅嘅畫俾我，嗰個係非誠勿擾嗰出戲。如果你睇過咧第一集咧，你就會覺得嗰幅畫咧係好有寓意。咁所以我話。喺呢個我點解突然間跳去嗰個位聯想咧？我頭先因為閃過一個 thought， 一個諗法就係、是，我哋從呢一個位行去另外一個時空，或者一個從生命去到死亡
其實生命同未死亡之間，有啲人咧係做呢種禪宗嘅時候會講，佢冇嗰個時間嘅罅隙嘅。當你喺呢一個門嘅呢扇門嘅嗰邊踩過入去嘅時候咧，你係冇一種叫做我死咗嘅感覺。你冇死咗咁，因為你已經去咗另外一個位。咁如果係另外一個位，就係你進入另外一個空間。我覺得嗰個感覺就係頭先講我依家8月尾啦。其實進入另外一個位咧，係似我腳咧踩過去，我係冇一種時間差嘅感覺。我只不過再換一個方式活着咁樣。老師，咁除咗教主學啦，我知道時間都差唔多，但係你都有牧養我哋新知舊語跨班嘅團契啊。咁隨住你離任，咁新知舊語嘅去向係點咧？新知舊語啊，人嚟嘅啫嘛，係我哋嘅嗰種我哋話關係嘅嘢，唔係一種外在嘅嘢嚟到限制佢嘅啊。咁所以咧就如果呢個關係係嘅連結咧係為咗神嘅國，咁我哋就靜候呢個神嘅國喺呢班人身上嘅工作咯。咁佢喺外在形式上嘅存在與否，或者我嘅存在與否咧，都仍然有一啲嘅叫做咩啦，一啲嘅變奏啦，或者一啲嘅插曲啦，係喺我個人可以控制之外嘅嘢。咁嗰啲嘢我哋又何必去煩咧？好似約翰福音啦，主啊，這樣將來如何？咁你耶穌就答佢：你想知你做乜咧？這樣將來如何關你何事？關你咩事咧？你嚟跟從我吧。咁老師，咁我哋都傾咗咁上下，但係未完嘅，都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咧。係你未來嘅有啲咩打算，有啲咩工作咧？就講得直接啲啊，你都話要開飯咁。officially 咧就係開飯啊，即係養活到自己嘅一個即時咧，就係去喺一間神學院裏邊即係網教啦，即係網上教導多。咁主要係耐唔久要會實體教導啊。咁啲課程咧就係未係用到即係full time 咁嚟到計，如果用時間嚟到計，所以係有一種 slasher feel 咯，自己會有一種嘅斜槓嘅方式服侍。一方面有呢種發揮呢個教導嘅呢一種即時啦，同埋可能會最指導一啲論文寫作啊咁樣。跟住咧仲有啲唔同其他嘅相熟嘅神學院咧，我邀請又即係單件頭式咁樣，又幫佢哋教下，咁又可以幫佢睇下論文啊，或者係幫佢哋做下呢個examiner 啊咁樣嘅方式啊。咁彈性係好大嘅，因為即係第一份嘅呢個叫做即係一種要接嘅啲 official 嘅身份咧，佢又俾到好多空間我。咁你只要唔 clash 你唔係 take up 另外一個 full time job 咁就得㗎啦。咁我係喺咁嘅情況之下，會繼續睇下上帝會持續點叫我係留喺香港，仍然留喺香港呢個階段，我可以咁唔知將來神帶我去邊。不過仍然好似頭先講活着啊嘛，咁我活着仍然喺呢個位置。除咗屋企兼顧屋企嘅嘢，或者係喺一個嘅牧養教導上咧，上帝仍然將啲人擺喺我嘅生活裏邊，咁我哋咪忠心地去繼續教導同埋去牧養咯。咁對堅浸對弟兄姊妹有冇啲咩臨別贈言啊？堅浸啊，即係整體嘅堅浸。整體同埋準備喺主日學侍奉嘅老師或者主日侍奉嘅，我哋即係聖經話專一教導，就係專一教導嘅意思。我意思話要聚焦 focus， 唔係話你淨係可以做教導。有時我覺得教會係我哋真係要好好地去建立教會，做好教導，唔好扭曲神嘅話語。我話專一教導嘅時候，都有人可以扭曲嘅。你做教導你就專一教導啦，你唔好搞其他嘢。But
上帝差一個人喺教會裏邊呢個身體上你唔同嘅肢體咧，你點樣看見咧？你可以問心一句，你話問對堅浸有咩贈言咧？其實我覺得堅浸其實真係呢個想出街嘅喎，嗬。出咯，照講。個心衷心嘅覺得係都冇嘢嘅嚇。其實我哋嘅主題就係更新教會啊嘛。其實我哋呢一季嘅 podcast，其實更新堅浸嘅更新，即係呢一個感覺咧係要嚟自於眾弟兄姊妹看見幾多啊？嗰個看見嘅願景咧，我喺教主又教得咁耐咧，或者有咁樣嘅學習啦。我覺得看見真係嚟自於對神嘅話語嘅個更新嘅領受，冇領受，不停重複一啲慣常講嘅一個屬靈嘅一啲嘅叫做嗰啲説話咧，慣常嘅係冇得更新嘅，因為包括福音，包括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呢啲咧，如果雖然佢係2000年嚟，我哋就係要紀念耶穌基督為我哋而死。但係如果呢個為我哋而死嘅就係福音嘅全部咧，而冇講到，譬如話舉例，基督嘅死如何喺我哋身上，而至叫基督嘅生都喺我哋身上。有冇人去繼續去將呢樣嘢講得好佢咧？即係如果你講嘅耶穌基督釘十字架 ，that's it，that's everything about the death of Jesus Christ。咁我哋真係太可悲啦！或者太慘啦，甚至我哋點樣咁樣咧？我哋就 deprived our brothers and sisters from knowing God，即係我哋係冇叫到佢哋咧去認識基督。但係基督嘅生、基督嘅死、基督嘅香氣，所有呢啲包括即係保羅所教導或者聖經其他書卷所教導嘅嘢咧，覺得如果講堅浸咧要更新啊，係啊。佢係要常更加多嘅喺呢啲話語上更新，以至咧佢今時今日咧21世紀又好講得好大啦，去迎接，去問自己咧，我哋點樣脫去舊人啊，穿起新人？我哋點樣係認識自己嘅舊皮袋？但係我哋要問自己，我點樣去有新皮袋咧？點樣有新酒咧？咁呢個情況咧，其實係唔容易嘅，因為咧，我哋包袱啦，我哋有我哋嘅做開嘅方式啦，我哋有我哋嘅傳統上帶落嚟，我哋認為好嘅嘢啦，但係壞嘅嘢容易掉咗，仍然好認為好嘅嘢咧係好難更新嘅。咁呢個係除非有好 deep 嘅看見同埋嗰種自覺，同埋一種喺我借用華福嘅第一堂開幕禮嘅時候咧，華福總幹事所講，佢呼籲咧參與者嗰啲眾教會咧，佢話50幾個國家嘅領袖啊、神院老師啊、牧師啊等等嚟。佢話佢竟然個信息係叫大家，我哋華人教會要悔改，我哋帶領嘅人要悔改。咁悔改乜嘢咧？我諗悔改就係諗住過去一啲做法或者嗰啲嘅教會嘅嗰種生態，嗰個教會嘅 B 型本身係咪有啲嘢 something we need to repent from 咁我諗係咪贈言咧？其實呢個我一齊學習啦，我哋都係喺一個同一個嘅眾教會裏邊啦，基督嘅教會裏邊。咁我哋每應該係話彼此之間，如果華福代表啲咩咧？應該係教會與教會之間即係群體與群體之間。呢一個群體，呢一班弟兄姊妹，大家喺嗰個嘅，因為認識基督，因為認識神嘅話語緣故咧，係唔怕多元嘅去領受，跟住咧互相去切磋，互相去 enlighten 對方。我諗同時亦都係，即係當我哋常常講神嘅話語係活潑嘅，係活嘅時候，就正係神嘅話語喺唔同時代當中都有一班佢嘅教會，佢嘅子民有唔同嘅領袖去作出不同嘅回應，係咪？呢個係咪你對堅浸嘅期盼？係啊，如果係咁嘅話，堅浸回應緊未咧？或者有冇回應得好？或者翻返頭先一開始我哋用 responsiveness，堅浸係咪一個 responsive 嘅
群體咧？係啦，咁係老師，下一部書係咩嘢？書未知啊！我原本開咗筆想寫一個叫自在神學嘅，不過未有力，亦都未有一個好好嘅繼續持續框架。同埋另外就係、我哋嚟緊會翻去即係重操舊業啦，我會教系統神學啦。咁但係點樣教或者有啲咩神學有啲系統神學嘅主題，我覺得喺先賢嘅即係一種嘅基礎上，我可以點樣去言説啦。咁我譬如三一論啊，其實不嬲都係。我係讀 MDiv 嘅就已經對三一論係有一種好想再 readdress 佢。當然有其他已經好多人做緊，但係呢個係咪我嘅必定要回應嘅必定係要有需要去回應呢？定有更加其他迫切嘅需要回應嘅嘢咧？我唔知。所以咧寫書呢樣嘢，其實寫書喺堅浸嘅寫書咧係好得意嘅，係我係咪好有 calling 去寫嗰紮書啦？其實都係有 coincident 嘅情況，同埋有一種。我稱之為同人哋講，我係 survival， 喺一個 survival mode 之下咧，為咗去回應自己自我嘅期許，同埋冇嘥咗。另外就係、我唔想被外在嘅不便利咧限制咗嗰個言説，所以我要寫低咁嗰啲言説咧就真係有啲係巧合嘅譬如話寫靈修札記，都係一種喺 given 同埋爭取之間完成嘅。喺保羅行中嘅我哋讀經運動喺做咗嗰個 YouTube 嗰啲分享，其實都係有同工話，不如你做下啲 YouTube 啊，疫情啊，咁我所以就咁我寫疫情之後，我又會覺得，寫咗講咗63集喎，咁63集嘅內容有啲我覺得雖然係口頭上一下咁樣講書咁講，但係我覺得有啲內容係值得去寫留低嘅，咁我就俾自己一個咁嘅挑戰啦，咁我去寫佢咯。咁所以咧，其他包括大衛王朝都係我以前早期嘅筆記，咁後嚟覺得唔好嘥啊，重新好好地寫下。咁好多嘅書都係咁樣出現，所以我而家嚟緊嘅情況咧，到底有冇一個情況就有呢種嘅契機，定係我唔需要再用呢個契機所做嘅嘢係真係裏邊有一個即係 deeper calling 想做嘅寫嘅嘢，或者嚟緊就冇再有書出版嘅都唔定。好啊，老師。雖然時間差唔多啦，我哋真係好唔捨得你啦，你我都好想繼續訪問你。不如咁啦，喺 off 咪之前咧，唱首歌啊，朋友啊。哦，哼幾句啊，我都唔知自己記唔記得個歌詞係。或者其他歌都得㗎，你講朋友啦，朋友 OK 嘅或者係。這些年一個人，跟住唔記得啦。風也走，雨也走，有過淚，有過錯。And what else？ 你一定要攞住歌詞，唔緊要啦，唔好破壞咗我哋嘅呢個 podcast 嘅一種嘅完整感。我哋呢啲不過首個嘉賓即係甩甩地都係我哋呢啲咧，真實面啦，或者我哋年紀老啦嘛，咁真係要諗嘢，真係記憶都係一忽忽噶啦，係時候要 step down 噶啦。仲有冇啦？想問嘅問晒啦。好，感謝主，感謝主，多謝大家，係啦，咁係啦，咁我哋要同大家後會有期。好，講啲網上嘅弟兄姊妹，拜拜。多謝有基老師，多謝新大，拜拜，拜拜，好。一個人，風也過，雨也走，有過淚，有過錯，還記得堅持什麼？真愛過才會懂，會寂寞，會回首，總有夢，總有你在心中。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一句話，一輩子，一生情。